Gary Zhang， 係啦。咁啊 Gary 咧本身咧就有高血糖啦、高血壓啦，同埋嚴重嘅睡眠。咁咧你一陣間見到佢咧個精神咁飽滿嘅時候，你就知道嗰個本身唔係佢嚟嘅，係以前佢唔係咁嘅。我哋呢一識佢咧越嚟越靚仔。好，咁我哋有請 Gary。大家好，各位早晨。首先好感激可以喺度分享我自己嘅近呢幾年嘅改變啦。咁自我介紹先。咁咧我本身姓曾嘅，咁咧全名叫曾志成，就唔係曾志偉。咁我英文名叫 Gary。咁我從事物流業都好幾十年㗎啦。咁我淨係而家喺間公司咧，我已經做咗20多年啦，27、8年都有啦。咁既然我一個咁穩定嘅人咧，我係既來之則安之，我係唔中意左轉右轉啦，亦都唔多去諗自己身體嘅狀況有啲咩需要，或者有啲咩問題，天跌落嚟咪當俾咁咯。咁直至到好幾年前啦，咁同太太結咗婚啦，咁一個好愛我嘅太太咧就鼓勵我，喂，老公，你不如做一啲 body check 啦，睇下自己嘅身體有咩需要都好啊。我覺得有冇需要啊。不過既然太太開咗聲，咁我都覺得我係有需要對我自己身體負責任嘅，因為我都仲要一個好健康嘅身體去照顧太太。咁就去做 body check 啦。咁一 body check 一 check 之下，哇，唔 check 又知我，一 check 就原來咁大件事。咁發生咩事咧？咁我去完抽血，咁醫生咧就同我講，我話：哇，曾生你好似你啲血糖好有問題喎。咁好快出咗個 report 咧，就話一個正常人咧，大概係我呢個年紀大概10度到啦，就好正常嘅。但係我差唔多去到30幾度，即係代表咩咧？醫生同我講嘅話，如果你唔即刻去正視呢個問題嘅話咧，你隨時會死，唔係病咁簡單，你隨時會死，因為好危險嘅呢樣嘢真係。我唔知大家點樣 feel 呢樣嘢啦，死喎，死仲有咩大過死嘅？錢唔係咯，如果死咗真係乜都冇啦。真係入醫院啦，一醫就醫咗個零禮拜到啦，留咗喺醫院裏邊。我由30幾度開始跌，即係醫生幫我醫療去到19點幾度到啦。大概要打胰島素啊嗰陣時。係啊，要打胰島素，仲要不斷地食好多藥㗎。晚晚都要打胰島素，又要食好多藥。咁咧就個禮拜之後咧，好彩嗰次就大步攬過，可以翻得到屋企，可以正常翻啲。不過我仍然需要咧食好多嗰啲叫咩？即係整啲翻胰島素嗰啲藥啦。同埋我需要打胰島素針嘅。係咪你太太幫你打？我自己學㗎要。自己學。係要自己學㗎。我老婆如果幫我打，我仲驚。咁我要自己學嘅。今日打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跟住又喺同年嗰陣2022年嘅2月份啊。咁同年嘅7月份到啦，有一次機會就同太太去，好似現場各位一樣啦。咁就有一個機會咧，可以接觸到 MRI 呢一張嘅牀墊，係啦。我覺得呢張牀墊聽完佢講解之後非常之好喎，心都喐埋喎。但係一聽到嗰個價錢幾萬蚊㗎，咁貴㗎。血壓高即刻係咪？乜都高晒啊！除咗銀包之外咧，乜都高晒，真係哇！咁貴點買啊？我份人工都係萬零蚊，你叫我幾萬蚊買張床墊翻屋企，我覺得真係係完全我得少錢之後，我唔會諗咯，真係唔會諗。咁直至到嗰日個分享會裏邊咧，我聽到一個行過嘅先生，佢有人問佢哇，係喎，呢位先生都用過喎，咁你有啲咩幫到手啊？佢話我而家冇失眠啊，晚晚都瞓得好好啊，一覺瞓天光啊。佢話咦，我除咗血糖高之外咧，我仲有好嚴重嘅失眠問題㗎喎。我幾時開始失眠咧？我諗我2、3歲開始咧扭計食嘢，老豆咧要落街揾嘢俾我買，俾我食，我先瞓到覺。
去旅行啊，學校去旅行咧，更加唔會瞓到覺㗎啦，即係好容易就會為到一啲事咧，去興奮地咧就會瞓唔到覺。又要翻嗰時又要翻通宵更啦，又係瞓唔到覺。咁一路 keep 住咁去到一個階段就係咧，我要食安眠藥㗎，要見醫生啦，要食安眠藥啦。有陣時會食多啲，有陣時食少啲。不過咧，其實一路以嚟咧，食藥又好，包括埋血糖嗰邊問題都好啦。食藥唔係一個最好嘅方法，我諗大家都會明白呢樣嘢。最好嘅方法咧就係治療。咁有人同我講呢張床墊有料到喎，試下都好啊。咁我但係真係貴啊嘛，買唔起啊嘛。咁啊話，跟住有人同我講，你不如試下分期付款啦。分期付款都得嘅咩？買床墊喎，唔係買彩色電視喎。咁原來得嘅喎。咁即係每個月我只需要用一筆唔係太高嘅，我afford得到嘅金錢，去換取一個健康嘅機會，好唔好咧？同老婆闖一輪啦，闖乜醫藥闖乜中，跟住就 OK 啦。我哋嘗試下買啦，咁就瞓咗張床墊之後咧，就大概2年幾啦，而家2年幾啦係。我嘅指數咧血糖嘅指數咧由30度10幾度，而家去到咧得翻平均每日咧都係4至6度到啦。咁仲有一樣嘢係今日過咗睡眠日啊嘛，今日梗係講睡眠啦。我嘅睡眠咧，以前咧就平均每一個禮拜都會有一日，起碼4點幾5點先瞓到啦。咁而家基本上咧，我半年內我諗我試過好幾次瞓唔到嘅啫，都仲要係因為曼聯輸波我先瞓唔到嘅啫。其他時間都好正常。我好多謝張床墊，佢真係幫到我自己嘅生命裏邊咧好多改變。我人生裏邊咧有3個好大嘅決定，做得好啱嘅。我覺得做得好啱啦。第一個我有機會成為一個基督徒啦。第二樣咧，我就有機會咧識到我太太，可以同佢叫為夫婦啦。咁唔好縮埋啊你！佢俾到好多鼓勵我，俾到好多祝福我，就係俾到好多嘅佢好保護我咯。第3樣就係咧，我好慶幸有機會參加個 M Live 呢個機構嘅呢個活動。咁你就當我買翻10萬啦，但係我覺得呢張床墊真係幫到我。咁既然大家今日都抽時間嚟到呢一度，聽呢個講座，聽本人嘅分享，咁唔好 miss 呢個機會，真係錢嘅嘢遲啲先傾啦。諗一諗你嘅生命嘅需要，究竟係花依嚿錢去換取自己嘅生命嘅健康，抑或想繼續 keep 住自己有一個唔健康嘅生活咧？咁我相信大家明智嘅可以諗下嘅。好多謝大家聽我分享。好，謝謝你，真誠分享。